曾披起風沙，笑看每個在地上爬。我的腳下，從一生虛假放半剎那，瀟瀟灑灑抱緊我吧，疾呼吧，飛吧，放無風沙。老爺，呢樣啱飲。點解要明鳳你親自攞嚟俾我？呢啲咁嘅等閒事，叫啲下人去做咪得咯？而家萬希最緊張、最上心嘅就老爺你個病。就算明鳳同萬希有啲咩拗撬都好，喺老爺呢個話題上，明鳳又點敢多講半句？所以幫老爺攞藥，又點算得上濕濕碎啊？明鳳你識得咁樣諗，咁就最好。其實兩夫妻有咩拗撬都係平常事嘅啫，只要拗完之後，大家和平相處，咁就冇事。不過我呢一次翻嚟，我都覺得你哋兩夫妻之間嘅關係比以前仲差。嗱，我同阿萬希兩個呢，無論係以前鬧到點樣僵化都好，我哋仍然係可以以父子和順相處。明鳳，你話係咩？但要老爺帶住重病在身，先至換得翻同萬希嘅父慈子孝，真係太辛苦你。病固然之係辛苦，但係世事係好奇怪嘅，人可以突然之間有病，但係亦都可以突然之間好返。明鳳，你大可以同我放心都得。你要食飽啲啊！如果唔夠，廚房仲有。唔該。我幫你整咗啲馍，如果你路上肚餓咧，都可以食。仲有啊，阿大姐話近排天氣比較反常，驚你去到省城夜晚會涼喎，所以我幫你執多咗件衫，擺咗喺你啲行李入邊啊。呢啲嘢等評估做得啦。咁我有啲功夫做，個人都自在啲嘅。坐。今朝有冇見過樂月啊？大姐一早出咗去啦，佢話要去河灘傾過三口田加租嘅事，冇咁快翻嚟嘅喎。又出咗去。自從朗月替二娘處理屋企嘅事之後，成日都好似好忙咁。以前又唔見二娘會係咁。咁婆婆做咗咁多年，上咗手自不然熟練嘅。大姐一向都冇做開嘅，而家要擔起成頭家，都好辛苦㗎。其實大姐佢唔係冇幫你打點出門嘅事㗎，好似呢餐早飯同埋啲馍咁，都係佢交代評估先出去㗎。你唔使處處同佢講説話啦。樂月的確佢變咗好多，同以前唔同晒。早飯我唔食啦，你同我包起佢，一陣上路再算。你唔好咁啦，東陽少爺。而家大姐要管呢頭家，梗係唔想我哋成日俾人蝦嘅。所謂變都係因為咁樣嘅啫。你唔好因為咁樣嬲佢嬲到食唔到嘢啦。黃洋灘渡頭呢排少咗船，我派落之前我趕唔切過去，所以我想早啲上路啫。我冇嘢嘅，你入去照幫我打點。哦。金大叔，我係租俾你嗰幾畝水田，係最近黃洋灘。前排天旱，黃洋灘冇錯係見到河水淺咗，但據我所知，你哋一樣灌溉到田地。嗰個幾月入邊論損失，我哋山上邊嚴重得多啦。依家我每月多加5個大洋田租，咁都叫做道理講唔通？唉，咪啦咪啦！以前咧我同長房奶奶傾開嘅，而家我同佢講，唉。而家宋家長房嘅事，我婆婆已經交晒俾我處理。你要傾就同我傾。田租嘅嘢你識咩先得嘅？宋少奶佢係唔多識田租嘅事嘅。
嗱，大少奶，你聽下二少爺講啦。咁又冇咁講，我係閒人一個，我講嘅説話，兩位未必中聽嘅。哎呀，點會咧？二少爺咧，你話點計咯？我咪同大少奶點計咯。其實當初金大叔你向宋氏長房所租嘅係天字浩田，而當日李信大伯念在你哋一家兩代都係長房長工，所以就以地照嘅價錢出租。計落怕且租咗10年有多啦，係咪啊，東洋嫂？頭先真係唔該晒你，二少爺。唔使客氣，其實我哋所講嘅全部都係事實。呢幾年附近嘅水田買少見少，所謂奇貨可居，東洋嫂你哋嘅田地根本就怕租唔到好價錢嘅。我一個女人邊敢話租到個咩價錢呢？但求準時收到租，唔好俾人呃太多，咁就算。啱嘅，其實我都識得山下有好幾戶嘅農家，佢哋可能都想租多幾畝田嚟用。如果東洋嫂你哋有需要到嘅話，我即管可以介紹一下。係嘅話，我就先喺度多謝二少爺先啦。長房奶奶，老闆有事揾我，唔知有冇時間？我想私下同你傾兩句。上次我誤以為老闆有説話要私下同我講，所以先至會惹來無妄之罪。我就正因為此事，想向長房奶奶你講聲道歉。算啦，一切都係皆因我當日裝聾扮懵想戲弄老闆，先至會令嚴少奶奶為老闆你抱不平啫。我有咩資格怨任何人？請老闆讓路啦。老闆，發生咩事啊？睇下嗰啲當兵嘅硬係要喺度跳告示，話要抽壯丁喎。老闆，曹軍長佢哋又嚟咗。抽壯丁？乜又要打仗咩？呢20幾年嚟，全中國有邊一年打仗啊？打軍閥又有，打洋鬼子又有。而家上頭要正視嘅就係陝北一帶橫行多年嘅匪患，決心整肅以喬老伊為首嘅馬賊亂黨，所以決定擴充軍備，壯大陸軍兵隊，每鄉每縣都要徵召新兵。曹軍長，你都知我哋嚴家鋪係做生意嘅地方，你話我哋打算盤就曉啫，打仗只怕會令曹軍長你帶兵為難。唔係啩？你哋嘅人扮馬賊都扮得咁似，我相信捉馬賊一定勝任有餘。我哋山上面嘅人過時過節扮下山野神靈轉九曲，行下祭祀就話識啫，扮馬賊都要識啊！嚴少奶奶，說話你即管辯駁。老實講句，如果我有真憑實據，我冇必要將啖氣忍到今時今日。所以前事不計，我今次嚟就只一句說話：軍令如山，徵召新兵，勢在必行。嚴老闆，你多多合作好啦。曹軍長，正如我剛才所講，我哋啲生意人真係唔識得咩軍令，但係生意我可以同你傾。不如咁啊，就照老規矩，一個男丁就還軍長你一個價，好嘛？冇所謂，一個人10個大洋。一個人10個大洋？曹軍長，當年馮玉祥將軍抽壯丁都係1個大洋1個人啫。時移世易，水漲船高。曹軍長，唔好同我講人情世故。你嚴家鋪點樣對待我哋當兵嘅？你哋心知肚明。嚴老闆，咁多年嚟，你無非都想去幫你捉喬老二啫。我哋而家正正依你所求，你反而唔捨得你啲大洋。呢2日，我註冊嘅家家就係廢紙，要交錢定交人，你自己決定啊！咩叫徵召新兵啫？分明就係公報私仇，乘機勒索。萬希，其實當日嗰件事呢，我都記得好清楚。嗰個計劃
就係你同宋家長房奶奶商量出嚟嘅計劃。但係我就乘人之危，要將宋東陽趕出去嚴家鋪。你曾經猶豫過、妥協過，但係最後幫你渡過呢一關嘅就係阿明鳳。時到今日，都仲有人向阿曹成去通風報信。呢個人除咗係我之外，仲有邊一個？如果我係你，我都會係咁樣諗。爹，我之所以入嚟同你講呢件事，並唔係咁嘅意思。我知道並唔係咁嘅意思。你只係想求一個安心，為自己，為明鳳，係咪？今次件事非同小可，要對付姓曹嘅自家人，一定要齊心。萬希唔想喺當中胡思亂想，枉費心神啫。希望阿爹唔好見怪萬希呢一種睇法。點會呢？你而家俾阿爹知道你對阿爹既有諒解，亦都仲有保留。咁我反而覺得我哋兩父子係夠坦白、夠實在。萬希，如果呢件事我係有權話事點做嘅呢，我就會先籠絡阿宋離歸，然後就叫阿曹成去要挾你攞好處。我亦都唔會喺呢個時候翻上山，令人質疑。所以，如果你係擔心明鳳唔相信我嘅，你反而應該相信明鳳係一個聰明嘅人，因為喺一個聰明嘅人嘅眼中，佢個死對頭，無論係病成點、老成點，佢都唔會簡單到叫阿曹成上山去裝腔作勢咁笑話。你放心，佢就算懷疑我一時，都唔會懷疑我一世。萬希，你可以專心去教訓一下嗰班兵。萬希啊，你係咪真係有方法對付曹軍長啊？陝北馬賊為患根本就唔係今時今日嘅事，我就唔相信省政府同地方軍區會突然之間徵召新兵去剿匪。曹軍長應該係知道我哋上次呃佢，所以惱羞成怒。我就買佢今次係自把自為。只要呢封信去到軍區司令部佢上司嘅手中，我唔相信佢繼續可以隻手遮天。所謂司令部嘅人同姓曹嘅，咪一樣蛇鼠一窩，天下烏鴉一樣黑啊！我哋點可以指意佢哋主持公道啊？我就係知道呢班人係貪官，所以一定要檢舉佢哋。等佢哋知道，佢哋嘅部屬其中有一個人想獨吞咁大筆錢嘅時候，佢哋係嬲成乜嘢嘅樣？呢個軍長係貪，幾多個師長都係貪，我哋到頭嚟咪一樣要俾錢佢哋？呢一筆錢你估我哋俾唔起咩？曹軍長以為捉到我哋痛腳，若果敲詐一次成功，就會有第二次。我嚴萬希就偏偏唔俾錢呢一班人。睇下呢一班兵唔似兵、賊唔似賊嘅流民，係佢哋支槍厲害啊，定係我哋做生意識計算？你都識得講，曹軍長以為捉到我哋痛腳先至會咁囂張。我記得上次佢上山嘅時候，佢根本就唔係依副嘴臉，分明就係近日有人私下向佢張揚過我哋扮馬賊嘅事。呢個人明顯係衝着你而嚟，我哋內奸都未除，我哋就去招惹官兵，根本就唔划算。得啦，我知你想講乜嘢。其實我都有懷疑過呢件事關唔關阿爹事，但係我呢家可以好肯定咁講俾你聽，唔理告密俾曹軍長嗰個係邊個，都絕對唔係呢間屋嘅人。其實呢件事我自有主意，亦都無需擔心。幫我叫萬天入嚟。萬希，係咪到咗今時今日，
我已經令你冇晒信心。你唔好誤會啦，我只不過需要一個人去宋家走趯打聲招呼啫，無謂打草驚蛇。其實發生咁多事，你自己清楚，你再去宋家出入都唔係太方便，係咪？我都好記得當日事成，趕走咗曹軍長之後，大家都對呢個計策稱許有加。當中想邀功請英雄嘅大有人在，但係點解到咗今日，你哋就個個都想置身事外？朗月啊，你又唔好咁講，我哋今次嚟咪就係想問下東陽睇有咩對策咯。你估我哋想置身事外嘅咩真係？不過家陣啊，東陽佢唔喺度，咁得你哋婆媳兩個人喺度，咁你哋有咩高見咪講出嚟俾我哋聽下咯。係咯，有冇啊？係啊，聽下。婆婆大姐，二少爺嚟咗。長房奶奶大少奶，二少爺，乜五叔同咁多位都咁啱喺度咁人齊啊？二少爺，你嚟揾我哋有咩事啊？係大哥叫我嚟同長房奶奶講聲，曹軍長嘅事大家唔使擔心，佢已經諗到對策，不過暫時唔透露得咁多，而家大家放心就可以噶啦。放心喎，事無不可對人言啦。如果有辦法，使乜咁神秘啊？咪係咯。其實五叔各位從來都只求明哲保身，所謂嘅對策，就算講咗出嚟，明唔明白只係其次，肯唔肯從中協助都只怕係痴人說夢。既然係咁，只要我哋兩方長房肯應承大家一句，呢件事一定會燒到各位頭上。咁各位又何須要知道內裏乾坤啊？好，既然嚴老闆咁講，我哋咁聽咧，要負責任嘅人啊，始終都要負翻責嘅。咁我哋走先啦，走先啦，走先啦。唔該晒你二少爺，今次好彩你喺度啫。其實今次件事搞成咁，一定有人從中作梗，想害我哋嚴家鋪。如果唔係曹軍長，一定會知道當日嘅事。係啦，東陽嫂，你真係唔使咁客氣啦，請回啦。係二少爺，你客氣就真，要一而再，再而三，咁勞煩二少爺你幫我長房出頭，我哋成家女人真係唔好意思啊。唔好咁講啦，東陽嫂。其實東陽大哥佢啱啱先學做生意，難免喺外頭花多啲時間嘅。我諗佢自己都估唔到，一唔喺山上，又會發生咁多事。總而言之，今次事情有大哥嘅作主，咁東陽嫂你同家人就唔使再理會其他人咁多説話啦。所謂禍不單行，亦未必係同命運差有關係。二少爺，你一個明白事理嘅人，我亦都唔怕同你講明白事。我哋長房早就已經成為宋嚴兩族之間嘅磨心，唔理係姓嚴定係姓宋，都早已經習慣咗一遇有唔如意事都算咗喺我哋頭上。呢種環境，就算係東陽喺度，亦只怕佢唔會應付到幾多。至於有老闆去擔帶一切固然係好，但最後亦只有長房可以莊敬自強，只係長久。東陽嫂呢番説話確實係道理嘅，路係難行。不過見到今日東陽嫂你咁有自覺，漫天相信東陽嫂呢條路一定可以行到出頭。時候都唔早啦，東陽嫂唔使再送，告辭。二少爺慢行。好好玩咩？如果真係玩嘅話，咁咪叫小琴喺我哋之間走走趯趯，而我同你見面都唔使偷偷摸摸啦。小琴咪講得啱，我唔應該喺你門口出入，咁樣始終都唔方便。係咧，佢同我講，你有緊事想問我啊？軍隊上山抽壯丁嘅事你知噶嗬？你擔心我俾人拉咗去打仗？放心啦，嗰個姓曹嘅只不過借啲名目上山巧取豪奪。就算真係俾佢抽到壯丁，你以為佢唔怕嘥米飯咩？反正我打算離開啦，就算件事發展成點，都與我哋無關㗎。咁你有冇聽講過點解姓曹嘅突然間同老闆反面上山勒索啊？你懷疑東陽白馬賊件事向我透露俾姓曹知嘅？我冇懷疑，不過唔想其他人係咁諗啫。你話嚴萬希？山上面每一件事有邊一次唔係掛喺你頭上㗎？更加唔好講你根本就有咁嘅心。而家禍不單行，明府要追究起上嚟，一定會諗到你身上㗎。
往日佢處處針對我，係佢聰明；今日佢咁睇我，係我自己倒霉啫。其他人點睇，我並唔在乎。最緊要嘅係你相信我。東升大哥，小琴，係咪有人知道我哋喺度見面啊？放心啦，喺剛啱吉慶堂嗰邊有個人過嚟揾東升大哥，佢話嗰個嚴晚希有急事揾你返工場，我先至上嚟通知你一聲啫。嚴老闆，揾我唔知咩事。陳掌櫃已經準備好匹馬，你幫我即刻送呢封信落山。送去邊啊？地點係3元長溪西北軍司令部，收件人係廖仲和軍長。人同地，你心中記得就得。呢度有啲錢，係用嚟疏通啲把關。只要信一到手，你就即刻放信鴿通知。如果我冇估錯，一切順利嘅話，我今晚可以收到你嘅消息。你要做同知嘅就係咁多。咁即係話，就算我問多句，問呢一封信係咪同曹軍長上山件事有關，你都唔會答我㗎啦。以你咁聰明，其實好多所謂嘅答案唔使人講，亦唔代表你唔知。嚴老闆，你唔記得啦？你曾經講過，喺重要時刻你要提防我㗎。我記得。你仲放心？應該係話，此事非同小可。響山上邊能夠辦妥呢件事，而又令我完全放心嘅人，就一個都冇。所以今次我要賭你一鋪，我就賭你，就算唔中意我嚴萬禧，你亦都唔想嚴家鋪雞犬不寧。好啊，咁我都希望嚴老闆今次會賭贏。一路平安，早去早。老爺，你唔喺屋企嗰陣，我都時常咁樣照顧奶奶㗎啦。其實呢啲功夫留翻俾我做咪得咯。我知老爺有更多更重要嘅事要辦。唔知係我喺阿萬禧面前讚得你太聰明啊，定抑或我喺你心目中真係咁冇用啊？連呢啲咁低三下四嘅板斧，你都覺得係我做？我只係想講，虛則實之，實則虛之嘅伎倆，先至係老爺擅長嘅啫。虛虛實實，真真假假，其實都係睇下萬禧相信邊個嘅啫。不，你覺得萬禧你手底下調教咗咁多年，會胸無城府，完全相信你嘅説話咩？當然唔會啦。不過只要我知道佢完全唔相信嘅人係邊個，咁就夠。我又唔記得攞嗰條披肩落嚟俾阿少紅添。人老咗，真係冇晒記性。你既然咁中意照顧阿姑奶奶，咁就麻煩晒咯。後生女又喺度亂發脾氣，小紅，中唔中意？
我有事啊？呢度有啲錢，你代揾佢。三元周家住喺邊？順安佢知道，去到你先至可以問到東洋佢省城嘅地步。婆婆你放心，通知東洋叫佢唔好上山嘅事，我早已經打點好。呢啲係婆婆你嘅私己，又使乜動不動就攞出嚟啊？要俾錢緊東洋，我自然要開數入帳。通知東洋顧之言，我係想你攞山比一比。我都要俾。當日喺外面扮馬賊，係東洋佢領頭，你從旁協助。五叔佢哋呢一班人，只要大禍臨頭，就只會連你都一齊指證。要走嘅就只有而家。我諗婆婆你擔心得太過啦。二少爺講過，佢哋早已經想出計策，嚴家會擔大一切。我哋又何苦係擔心啲咩大難臨頭啊？定一話連婆婆你都信唔過嚴家嘅人有本事啊？信又好，唔信又好啦。買個萬一都係化算啊。總之我會留守喺呢一度，免得佢哋知道你哋唔喺度而起疑。你就照我説話去做啦。二少爺都算係喺省城讀過書，閱歷豐富，學識廣博，佢都有信心可以化解到曹軍長嘅事。我哋長房就理應企出嚟支持，唔好俾五叔嗰班人有藉口數落。你聽我講，婆婆你聽我講，屋企嘅管家係朗月，責無旁貸，唔可以話走就走之餘，真係有咁嘅需要嘅，你都應該交翻俾我決定。奶奶，大少啦，咩事啊？頭先個奇怪嘅男人自稱係曹軍長嘅隨從，佢手拉住我，鬼鬼祟祟咁，要我帶口信俾奶奶你啊！佢同你講咗啲乜嘢啊？佢話曹軍長想咗你啲城外求子石見面，有秘密事相談喎。你留喺度我同你一齊去，你就聽我一次咁多啦。野外無人，你一個女人單獨見曹軍長，其他嘅事唔講，就單單男女之説，就已經好惹人談論。有我同行，算係見證，亦都係照應，你又何必咁計較啊？宋家嘅長房女人果然比好多男人有本事、有膽識。過獎啦，勞煩到曹軍長你要秘密上山嚟同我哋講説話，係曹軍長你睇得起我哋啫。冇錯，本來嚴老闆乖乖準時交錢嘅，我確實無需咁頻撲嚟揾你長房奶奶，所以我好失望。呢頭啱啱傾妥條件。嗰頭個叫宋東升嘅人想落山去三元，長房奶奶，三元長溪係我哋西北軍而家駐守嘅司令部，你知道㗎？宋東升雖然係姓宋，但係佢早就喺嘉慶堂打工，佢哋一言一行都係受嚴萬禧嘅差遣，我哋根本就唔知情。黨員，兩位放心，我並冇懷疑宋家有咩圖謀。老實講句。就算宋東升唔同我講，我都估到嚴孟希根本唔會咁容易向我屈服嘅。你係話今次宋東升係專登？宋東升唔係我今日要秘密上嚟揾長房奶奶嘅話題，我要講嘅係你同我都憎嘅人嚴孟希。軍長你放心，既然老闆佢係代表我哋嚴家鋪嘅人答應過你，一定會交錢嘅，我一定會翻去勸佢。叫佢唔好再無風起浪㗎。長房奶奶，唔好咁見外啦！喺山上，姓嚴定姓宋話事，唔通我唔清楚咩？你點會勸得掂嚴孟希聽聽話話？除非嚴家鋪嘅老闆唔係姓嚴，係你哋姓宋㗎啦。軍長，你嘅説話可唔可以再講明白啲啊？做新當家嘅夫人，果然夠爽快。明人不做暗事，你哋兩族扮馬賊戲弄我點都向兄弟交代㗎。我係個保家衛國嘅軍人，我唔會上山搶。既然嚴孟希始終都唔俾面我唯有幫你送做，搶翻嘉慶堂話事。到時我鋤強扶弱，出師有名。而你哋咯，咪吐氣揚眉，一家便宜兩家着咯。長房奶奶，我雖然係當兵嘅啫，但係咁多年嚟，我睇你俾人黑成咁樣，我都戥你難過嘅。今次呢個人情，你靚唔靚？你好好諗清楚。婆婆，你仲猶豫啲乜嘢？曹軍長開出嘅條件，對我哋姓宋嘅百利而無一害。呢件事唔好好似曹軍長講得咁簡單啊！嚴家鋪一向係姓嚴嘅話事，
東陽一向都唔想寄人籬下，要振作自強。而家既然時機到，點解我哋唔好好咁把握？正所謂飛鳥盡，良弓藏啊！難保曹軍長一切嘅承諾都只係想利用我哋嚟打擊聖賢嘅。到一切事成，我哋就會變得一文不值㗎啦。婆婆，你實在太多顧慮，你變得比以前懦弱得多。我哋長房一直以嚟已經俾五叔佢哋睇唔起我哋，正係因為咁，我哋就好好利用今次嘅機會，令到佢哋心服口服。再講，宋東升而家喺曹軍長手上，曹軍長係要怪罪落嚟，一樣可以怪喺我哋姓宋嘅頭上，我哋就更加犯不着同佢哋當兵嘅作對。大姐，你講咩話？你話宋東升俾曹軍長捉咗？冇錯，朗月，怕咩俾春分知啫？嚴萬禧嘅所謂應付對策，就只不過係叫宋東升去落山去通風報信拯救兵。咁佢而家點啊？佢呢份人一向做事只係顧自己，究竟佢今次係遭逢不幸啊，定係投誠變事都仲未分得清？你又使乜咁快嚟擔心佢會點啊？唔會㗎，佢唔會出賣嚴家鋪㗎，佢都唔係咁嘅人。春芬啊，呢一件事非比尋常，我哋會處理㗎啦。總之你唔好俾其他人知就係啦。你咁堂就確確實實留喺屋企啦，我自己去嚴家得㗎啦。今次係大，你確實係呢一間屋嘅管家，但我始終都係你個婆婆，係咪而家我去邊一度都要問準你啊？咁重要嘅信，你竟然揾宋東升送落山，而家信鴿遲遲未返，你就應該知道所託非人啦。嗰班當兵嘅全部都係貪官嚟嘅，叫佢哋傳遞書信，就算有打賞啊，都一定會有阻滯。呢家時間尚早，我哋等下添啦。等嗰個宋東升陪曹軍長上嚟抽壯丁啊！宋東升都明白，抽壯丁山上邊亦都有好多姓宋嘅要受苦。往日喺山上面，試問仲有邊個姓宋嘅會當宋東升係自己兄弟子侄啦？大哥大嫂，宋家長房奶奶嚟咗。好啊，一個宋東升我哋未應付到，而家嚟多個長房奶奶，佢哋真係有本事。請佢入嚟。明鳳啊，你入翻去先。你要我避嗰個女人啊？我係要避免一啲不必要嘅吵鬧。大局未定，我唔想因為一啲小事而自亂陣腳。大哥大嫂，兩位，你哋喺度就好啦。長房奶奶咁夜嚟，唔知有咩緊要事啊？曹軍長今日私下約咗我喺城外見面。曹軍長，佢想拉攏我哋宋氏一族，幫佢頂正老闆你上次呃佢嘅事。既然限期都未至，我哋亦都冇話唔俾錢。姓曹嘅又點會咁魯莽，有咁嘅打算啊？喺佢説話之間，佢透露過，佢似乎已經知道咗老闆你揾宋東升嚟叫佢上司幫佢平息呢一件事，所以佢惱羞成怒啊！果然係宋東升。既然你哋姓宋嘅都有一個人出賣嚴家鋪，你又何不唔一樣賣姓曹嘅一個順水人情啊？嚴少奶奶，嚴家鋪上嚴宋兩族唔理有幾多矛盾同埋爭執都好，喺太公遺訓下，始終都係一家人。所謂唇亡齒寒，我知道係讀書唔多，但要明白呢個道理。難得長房奶奶你咁深明大義，呢個人情係我萬禧欠你嘅。以後嘅事我自有分數。老闆，以後嘅事已經唔分你同我啦。依我睇，曹軍長唔會再罵老闆你嘅情面。老闆若然係要親自攞錢落山見佢嘅，倒不如我幫你走呢一趟啦。長房奶奶，你知唔知今日喺嚴家鋪每一個男丁10個大洋起計，加上嚟係幾多錢啊？你叫萬禧交咁大筆數落你手？明鳳，長房奶奶，不如我哋喺祠堂長談。事實冇錯，就如姓曹嘅所講，我哋宋嚴兩族確實有好多矛盾，而當中更以老闆你同我哋長房更為甚，所以我並冇怪到嚴少奶奶剛才説話。事實上，東升確實有投敵嘅嫌疑。我作為長房嘅人，我知道冇辦法令人相信我嘅人格，亦都係因為我不得人心所指，我冇説話好講。但正如我冇俾姓曹嘅拉攏，所謂嘅原因，始終都係嗰句唇亡齒寒。
我為嘅只係族人。老闆若然係咁都唔相信我亦冇辦法。我之所以叫長房奶奶出嚟至講，並唔係唔相信你，只不過有啲説話唔方便喺人前詢問啫。老闆仲有事唔明白？曹軍長私下邀約長房奶奶講嘅嘢就只係咁多。講到尾，老闆都係唔相信，覺得我仲有隱瞞啫。老實講，如果唔係曹成佢有此一着嘅，我亦唔會對老闆你親自落山交代呢一件事而憂心。我係對事不對人，你仲要我點講你先至會相信啊？長房奶奶對事不對人，但係姓曹嘅並唔係。我只怕曹軍長呢一着係連消帶打。如果宋家係妥協，咁日後曹軍長固之然可以染指嚴家鋪嘅一切。而就算長房奶奶如今在場，曹成亦知長房奶奶會憂心我已經不被信任，而請纓落山俾錢。就算係姓曹嘅，又可以多幾多利益啊？佢想得到嘅並唔係錢，而係人。曹軍長唔單止係一個卑鄙小人，仲係一個色中魔鬼。其實喺往日言談間，佢曾經提及對長房奶奶你垂涎。呢啲説話，我一直唔方便向長房奶奶你直言嘅。但係要你去嘅話，我亦一樣擔心佢會對你不利啊。錢我已經打算俾佢，我估佢唔會對我太過為難。點都好啦，我身為老闆，就算以身犯險，都應該係由我去。以前我以為呢間屋嘅男人只係唔相信女人啫，但而家可能單只係萬希唔相信我咁解。我真係估唔到，到咗今時今日，喺萬希嘅心目中，我連一個姓宋嘅都不如。姑奶奶，喺呢間屋入邊，就只係得你肯聽我講說話嘅啫。大伯，睇嚟向姓曹告發大哥嗰個人並唔係招玉，而係另有高人。佢係唔係高人？我哋都仲要摸清楚佢究竟想喺阿萬希身上邊得到啲乜嘢。如果佢淨係想阿萬希破財，咁就心滿意足嘅。咁佢做咁多嘢，未免就係費時失事喎。大伯係怕呢一個人嘅所為會破壞我哋嘅計劃。呢個人究竟係邊個？佢嘅心思係想點？我唔知。但係我就可以睇得出阿焦玉同埋你大哥嘅關係，早就已經非比尋常。大伯，莫非你覺得大哥太過相信焦玉係另有原因？佢係相信佢，定抑或着緊佢？我哋都仲係要摸清楚。嗱，我哋可以睇到咧，阿明鳳會同你大哥為咗呢個女人一而再、再而三咁鬧到咁僵，呢個係事實。所以如果我哋要趕走阿明鳳，我哋就可以好好咁利用呢一點。嚴老闆改完手時，辛苦晒。錢我帶咗嚟啦，曹軍長咧？曹軍長已經入邊等緊你，請等一等。呢把槍我會好好咁幫你保管住。真係難得，我哋。
宋東升係投誠啊，定係被捕？就軍長你一句説話。我仲以為嚴老闆想怪責宋家長房奶奶點解肯秘密赴約添，估唔到你反而着緊個宋東升。長房奶奶只不過順時而行，冇咩值得去怪。話唔定佢轉個頭應承我，話齊齊對付老闆你啦。不如咁嘅老闆，你俾我帶呢個女人走啦，你咪少個眼中釘咯。你就當我向你買一個順水人情。曹軍長，我並唔係咁嘅意思。你唔使話欠我噶喎。講老實一句，趙玉呢個女人，我一早就睇上眼。反正佢都守寡咗咁耐啦，只怕佢揾男人，佢喺你哋身上就規矩多多。你俾我帶佢走啦，咁咪一家便宜兩家着咯。算啦，就當我冇講過。錢你收咗，我告辭。誒，老闆，你唔係唔領我嘅情，抑或個女人早就係你嘅人啦。我冇所謂嘅喎，反正呢個女人早就俾男人用過㗎啦，我唔介懷嘅。連家報個個女人3精9烈，唔到你出言侮辱。